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啦，咁啊前面快啲嘅馬呢，咁啊見到有機械戰士啦，內欄呢就但求快活，中間係勁叻仔嚟㗎。咁啊，大約第4位啦，全才啦，內欄黑衫，咁啊黃帽嗰匹啊逐步贏啦。咁啊再見到外邊樂天派橙衫嘅，藍衫有面箍嗰匹呢就九龍神區啊。後邊嗰5隻馬水箭龜威力飛馳啊，尾3呢響外邊呢就係黃衫白帽嘅管之友啦，尾二內欄黃帽嗰隻呢就係奇妙年華，暫時殿後係龍戰士嚟㗎。咁啊第一次轉馬入直路啦，但求快活呢就放嚟咗大約個幾身位喎，勁叻仔響第2位啊。咁啊第3位外邊呢有機械戰士啦，再後邊第4有逐步贏，第5全才，第6九龍神區，第7樂天派，後邊嗰5隻啦，水箭龜威力飛馳奇妙年華響尾3啊，黃帽嗰匹啊，後邊2隻管之友響尾2，暫時殿後依然係嗰隻龍戰士嚟嘅。開始轉呢個滿貫彎啦，前面帶頭嘅馬係但求快活啊，接嚟個幾馬位喎，後邊第2位有勁叻仔啦，咁啊出邊啊機械戰士，內欄第4黑衫係呢隻逐步贏啊，粉紅帽第5係全才啦，第6位藍衫藍帽啊九龍神區啊，再後邊嘅馬樂天派水箭龜，尾4位置係威力飛馳啊，奇妙年華仲響內欄尾3喎，出唔出到去呢？尾2呢咁啊仲係黃衫粉紅袖嗰隻管之友啦，暫時殿後依然係嗰隻龍戰士嚟㗎。去到對面直路嘅中段咯，前面但求快活一路鬆住佢，支嚟個幾身位嘅喎，第2位開始要騎啦，出邊啊機械戰士啦，埋邊啊勁叻仔啦，後邊嗰啲應該都要隻騎㗎啦，全才第4位啦，再見到第5逐步贏啊，藍衫上咗啲啦，係九龍神區進佔第5啊，後邊嘅馬水箭龜樂天派，尾4威力飛馳啊，尾3仲喺內欄喎，係奇妙年華，尾2就龍戰士，咁啊仲係撳住響包尾喎，隻管之友好似大把在手，睇下係咪偷翻入去入邊啦。好啦，入直路啦，前面但求快活佔先啊，全才率先上嚟啊，再見到外邊九龍神區啦，入邊啊勁叻仔啦，咁啊馬林中間水箭龜追啲，出邊仲有樂天派，大外檔嗰邊係龍戰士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透出嘅馬外邊係九龍神區啊，數入去係全才，內欄但求快活進佔第4位，仲係樂天派，接近終點九龍神區打開勝利之門啊，跑第2名嘅馬但求快活響入邊，出邊係全才，真係相當近要影相啊。至於跑第4名嘅馬呢，應該係樂天派啊。結果今場賽事咁啊，呢隻九龍神區都終於打開嚟香港勝利之門啦，跑第2名。開頭以為全才嘅，但係但求快活仲有啲喎，2隻馬噏上噏落要影相，第4應該係樂天派啊。翻過嚟谷草跑2200，九龍神區希威森幫呢隻馬打開勝利之門啦，跑第2啊近啲喎，要影相喎。不過聽我講都多㗎啦，通常都係裏邊嗰隻着數啲啦，但求快活有機會第2啦，開邊第3全才都有得影嘅，跑第4啊，梗係9號嘅樂天派啦。奇妙年華就喺個內欄嗰度撻極都撻唔到，佢都係中意走外碟嘅啫。